哎呀，大家好啊！又係你哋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頭先之前就開咗個Hot Wheel 嗰個box set 啦，咁樣就而家就唔好俾佢停。開完 Hot Wheel 咁梗係要開 Tomica 啦。又見到啦，又係啲呢個其實貴過頭先嗰盒㗎。頭先嗰盒折完都仲有得折，呢個都雖然折完仲有得折，但係呢個都仲係貴啲㗎。嗰盒冇咁貴㗎，嗰盒大盒啲反而冇咁貴，呢盒再貴啲啊。咁呢個就係我幾中意嘅車款啦。日產嘅Fairlady 2set，咁啊3個車係有晒喺度㗎啦。咁你就見到你見到都係。有呢張貼紙就代表我呢啲行貨嚟嘅，唔係水貨嚟嘅。咁就睇下你點睇啦，行貨水貨。咁你見到有啦，最原本嗰隻 S30 嗰個咁樣嘅 Fairlady 啦，嗰個咁樣嘅最元祖嗰架啦。2set 31同埋2set 32。呢個就今次就跟呢3架車啦。咁你見到，哎呀，佢呢啲比例唔係做得好好啊！佢唔係1比64嘅，你見到1比58、1比60，呢個都係1比60。可能如果係1比64太細，佢唔好做啩？佢而家做大咗架車，咁冇辦法啦。有時候好難滿足晒所有嘢嘅。有時候我哋都要即係俾到你就食咯，有時候都冇辦法噶啦。唔好咁介懷，有時候呢啲嘢太介懷就令到自己唔舒服嘅啫。咁就好。睇下佢仲有第二個包裝嘅。不過如果你未買咧，佢就攞貼紙貼住呢度，你開唔到嚟睇，咁就可惜咗啲啦。呢個位咧 OK 嘅，靚嘅。我未開之前，我以為佢係呢個咁樣有啲透明包裝咁樣包住呢度，咁等我哋可以睇到裏邊嗰架實車。原來唔係，佢係呢度再有一個相，跟住呢度又有講翻呢3架車。正面、側邊、後邊係嘛？正面、側邊、後面，正面、側邊、後面咁樣俾你睇嘅。唔好講咁多廢話啦。咁就都係開箱嘅時候啦。都係嗰句用戒刀。即係用刀片嘅時候小朋友要小心唔好一陣間整傷咗。小則就流血啦，重則就好危險噶啦。咁就睇，開啦。話呢啲有埋呢啲咁樣嘅防盜嘢好過癮喎。佢呢個包裝，哇，中間咁樣吉嘅。拉出嚟睇下啦。即係佢呢個包裝係俾你，其實擺到4架車嘅，不過呢家擺3架車啫。佢盒裏邊嗰個包裝係好冇誠意我覺得。即係同我話你跌埋出嚟添，同我之前開嗰盒真係有好大嘅差異。冇辦法啦，有時成本嘢就係成本嘢。佢就計得好足。呢家咁樣啦。哇，呢個算啦，有時候唔識講呢啲嘢，唔講啦。係咪咁好啦？逐格嚟開，睇下先。雖然佢呢架係貴啲嘅，係咪？呢架就係呢個咁樣嘅 S30 啦，即係第一架，即係最元祖嗰架啦。呢架就係2set 30同係咪2set 30係咪？我睇下先，31唔係3031。呢架係2set 31。睇埋最尾嗰架2set 32啦。其實我中意係2set 33嘅，同埋最元祖呢架 S30嘅。呢架同埋冇啦，嗰架就冇攞到，冇買到。就
之後可能會再買翻架啦。咁你睇到啦，雖然呢 set 得3架車係貴啲，但係你睇得出佢個做工係比上一集呢個 Hot Wheel 嗰個精細好多嘅。你見到哎呀好危險啊！哎呀嚇死人！咁你見到啦，應該可以開到啩？呢個係啦，你見到呢個係開得到㗎，呢個車頭蓋係開得到嘅。咁就有少少細節啦，有啲分色啦，即係分呢個顏色咁啊，噴呢個佢嗰個引擎啦。咁就整體嚟講就一般咯，好又唔到，好差又唔係。咁我就點樣講咧？等我一陣啦，大家等我一陣。我而家要攞一攞啲嘢先。嗱，咁就攞翻佢原先都係自己品牌出嗰架灣岸啦，灣岸嗰架啦，灣岸嗰架仲大架少少添喎。灣岸呢架，咁你見到就真係有差異啦。灣岸呢架就真係改爆咗㗎啦，呢架就改裝改爆咗㗎啦。你睇下呢啲沙板都拋晒出嚟㗎啦。咁呢啲就，但係佢哋嗰個轆咧都係同一個轆嚟嘅，因為嗰條鈴同埋嗰條呔。咁反而係嘛，喺裏邊呢啲底嘅呢啲始終都係同一間廠啊。佢嗰個咁樣嘅做嘢都係好似啊，兩個好似，但係呢個就多少少咯，即係多好少一多少少細節位咯，就係呢啲咁嘅細節位多少少咯。咁啊，其他都好似，真係好似。咁呢架就大架咗少少啦。咁就即係起碼都唔係同一個模，咁起碼我都老懷安慰，唔好話同一個模出咗好多個唔同版本咁樣就我覺得就有啲俾佢欺騙咗嘅感覺。咁啊，而家係唔同模嘅，啲燈都唔同嘅。呢架你睇下，呢個燈都特登燈都改埋 ，OK。咁呢樣嘢 OK 嘅，我覺得都唔錯。咁呢架就 OK 啦。收翻好架灣岸先，等我咁好啦。咁啊睇完架S30啦，咁就呢啲都冇乜嘢特別噶啦。咁啊睇架 ZZ31啦，我哋咁啊嗱，佢哋都係老傳統噶啦，有跳燈就冇開門，有開門就冇跳燈，有開呢個呢個咁樣嘅頭冚咧，咁就乜都冇噶啦。有開頭冚就淨係開頭冚噶啦。咁你見到呢個就有開門嘅，咁裏邊都有做啲細節嘅，咁就係裏邊就冇話啲咩分析噶啦，就咁一個嗰啲咁樣嘅原本嗰啲咁樣嘅灰色膠嗰啲顏色，咁就做晒全部裏邊嘅嘢噶啦。咁啊睇下，應該軚盤都冇做話啲，即係做足少少啊，就咁好似個飛盤咁樣黐咗落去咋。咁就一般般啦，一般般。咁個底就有啲細節位啦，呢度就有個排氣喉都有油翻銀色嘅，咁都算 OK 啦，都尚可接受。咁個呔鈴就應該係自己再重新再做一個新模噶啦，我睇佢哋個款，呢個款就係。咁就呢個呢個冇避震喎，呢架好硬喎，呢架成架係冇避震嘅，咁都係冇避震，所以你見到佢跳得好犀利啊！如果推車嘅話，可以跳得好犀利啊！推得好犀利，咁啊同呢架比嘅話就呢架睇下冇咁跳啊，咁啊呢架有避震啊嘛，係咪？咁呢架係呢架我就真係一般啦。呢架因為我唔係好中意佢呢個樣，呢架嘅飛利迪嚟講，我唔係咁中意佢呢個ZZ31嗰個樣，咁就好一般。我覺得真係好一般，佢冇咗嗰種圓滑嘅線條，佢太多角啦。咁飛利迪我覺得應該要圓滑少少嘅，太多角就唔似飛利迪啦。咁就唔緊要啦，呢個就各人有各人喜好啦。咁啊，最後一架
就係呢架咁樣嘅 ZZ32，咁啊見到幾好肥嘅，其實呢個燈，佢話有人講喎，呢架咁樣嘅 ZZ32個頭燈咧，同某架林寶堅尼嘅頭燈係可以共用嘅喎。呢個唔知真定假，呢個我聽呢個都係江湖傳聞，大家聽聽就算啦。亦都未必會咁樣做啊！你揾林寶堅尼燈安落去，定係揾呢架安落林寶堅尼燈兩個都好似唔對路咁樣嘅。咁就睇睇呢架車啦，呢架車反而我覺得佢反而呢架做得唔錯。你睇下佢個天窗係做得幾好嘅，應嗰陣時係當係好高端嘅車賣啩，我諗係咪？因為呢啲哇，其實真係當高端車賣，呢個雙排氣喉喎。呢個即係高端車先有雙排氣喉㗎，即係無論以前到而家，雙排氣喉都係高端車先會擁有嘅。咁呢個就比較普通啲，門啊冇開，乜都冇開㗎啦，就咁樣俾你就咁俾你咯。有個天窗咁樣透明件睇到裏邊之外，其他就冇話好特別啦。咁就真係冇話好特別啦。咁呢架就 OK 啦，OK 呢架我都 OK 接受到，係嘛？呢啲細節嘢啦，呢啲嘢即係我唔放大，你真係睇唔到啊！你用肉眼係睇唔到佢呢啲寫啲乜嘢㗎。我肯定，即係除非你視力過1.2、2.0、3.0咁樣嗰啲，唔係你冇可能睇到。我唔相信有人可以用肉眼睇到佢寫啲咩字喺呢度，尤其是呢度呢啲字，你點可能睇得到啊？冇可能睇得到。佢有印到咁細，其實都已經好犀利㗎啦。呢樣嘢我都幾佩服嘅。咁啊，成架車就係咁啦。呢架ZZ32，咁佢用呢個珍珠白啊。咁你見到佢啲漆面啲珍珠都均勻嘅，噴得都 OK 嘅，尚能接受嘅，冇話好多大問題。咁啊，呢個車仔嚟講就算唔錯啦，有避震啦，係咪？有避震。咁啊，睇下先嗱，推又順嘅。咁啊，3架車擺翻喺度啦。咁就咁啊，睇下大家覺得呢盒嘅box set 啦，大家覺得抵唔抵啦？咁啊，呢集哇亦都有啲長，呢2集都好長，因為始終都唔係一架車，係一個組合嘅話就一定係長㗎啦。佢都未上榜添啊，其實兩個都咁啊。呢集去到呢度啦，2分幾3分唔係12分鐘啦，13分鐘啦，係啦。咁就有咩大家留個言啦，咁啊點個 like 啦，咁啊大家支持下我啦。始終都係拍片係一個吃力不討好嘅事情啦。咁啊拍完你未必又啱睇又未必俾 like， 俾咗 like 其實都唔代表可以做到啲乜嘢嘅。好啦，咁啊今集係咁多，咁啊有咩啦？之後之後會準備下年嘅比賽啦，架車都買咗架2手嘅RTR 啦，好窮啊，連車都要買2手啊！好啦，咁啊真係講咗太多廢話啦，呢集係咁多，See you next time，拜拜。